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 SMA 360嘅每周分析。咁啊喺度同大家呼籲下，咁啊希望大家快啲過我哋嘅群組啦。咁啊準備會推出一個開戶優惠，咁啊有獎抽嘅。咁跟住後邊咧有機會我哋會一個呢個比賽啦，咁啊亦都會有啲獎品啊咁樣派俾大家。咁希望大家踴躍參與啦。咁呢啲費用全免嘅。OK，咁我哋翻返嚟睇睇個市先。睇睇 Bitcoin 先啦，呢個4小時圖 Binance 嘅合約嗰邊個 chart，咁咧見到喺高位呢個位咧橫盤咗咧，其實都我諗呢度應該有一個星期嘅 chart，咁咧我見到啲咩咧？一次探頂，兩次打翻落嚟，三次打翻落嚟實心啲，跟住喺呢一個位有個成幅。即係再探再打翻落嚟，再實心啲次，好啦，5次上頂，5次上頂之前有咩事啊？5次上頂之前係突破咗呢個位，一度咁樣突破。咁呢個係一個咩情況咧？就因為當嗱有好多人認為佢係5次都上唔到去，咁啊梗係要跌落去啦，唔使講啦，根本冇力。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咧喺呢一個位咧，可能佢哋會開咗一啲 short 嘅單。咁好啦，如果真係衝上嘅時候，呢啲 short 嘅單全部都會止損。止損會點啊？止損即係佢哋用市價買翻，咁就會令到話夾咗上去。但其實係唔實嘅。我一直都認為呢一種咁嘅方法係唔實在嘅。即係佢哋你衝上去咧，你就要走噶啦，因為佢點解佢係無論如何佢都要落翻嚟探翻呢啲位嘅。咁但係嗱呢件事未發生啊。咁啊下面亦都係點樣咧？咁就上唔到去，咁就應該衝落去啦。但下面唔係喎，下面有力咁樣收針收翻上嚟喎。你睇呢啲係實心上翻嚟，呢直情係收針收上嚟。咁即係點咧？即係未知咯，係啊，好直接。咁即係未知咯。咁未知點啊？咁啊等佢出現咗方向，我哋先再買咯。即係喺群組入面阿陸師兄佢都講啊，佢話嗱未有機會啊，未有機會就唔係話大家每一日都需要喺個市場嗰度。炒緊嘅，咁雖然當然 day trade， 如果你話我將呢一張圖入面變咗1分鐘、5分鐘，咁係另外一件事。咁但係我哋如果睇翻長線少少咧，而家係未有方向㗎。而家對我嚟講，所有嘢係50-50添。咁即係你有機會贏，有機會輸。你可能覺得我講緊廢話，但係50% 贏、50% 輸嘅機率咧，我哋係唔做嘢㗎。如果我哋做中線，咁啊希望大家明白。所以群組上面就靜局咗少少，冇特別講咩分析，因為根本就未有任何嘢出現到。咁我哋睇下佢下一步到底會點樣。因為我哋可以幾肯定向上向下喐動都大嘅，波動都大嘅。因為大家喺呢一度喺呢度開單嘅朋友等咗咁耐，等咗成個禮拜，我應該係要賺一鋪盤滿啦，一路都未。咁我用咗咁多嘅時間，咁我就梗係即係你喺呢一度儲咗好多 order 喺度啊，儲咗好多將會贏將會輸嘅 order 喺度啊，所以之後咧個喐動咧係會大噶，大家留意下啦。咁大概係咁樣。咁 OK，我哋睇埋另外一邊，睇埋黃金。黃金啊唔同啊，嗱，你睇黃金咁樣衝上去，知唔知點解？之前同大家都講過，黃金點解會咁樣衝上去？亂世黃金啊嘛。因為你睇 Bitcoin 幾悶，你睇下咁樣，因為大家都未知道佢應該會係一個點樣喐動方法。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 ，Bitcoin 個盤口咧喺個合約上面數據咧健康嘅，即係唔係話哇突然間會大跌3萬點啊嗰啲唔會住嘅，因為未有咁樣嘅情況出現，未見到咁嘅情況出現。當大家由7萬幾衝翻上去，7萬幾衝翻上去，希望大家嗰次捉到啦Y Sir 喺直播同大家講話見底㗎啦，大家好買啦，咁亦都幫咗一個會員朋友就爭啲爆倉啊 Y Sir 叫佢加倉啦，你唔好猶豫啦，加啦咁樣，咁啊亦都幫佢解翻套啦。咁總之盤面咧暫時健康，有機會有啲動盪，就係因為佢有動盪，所以黃金先會咁樣衝上去。動盪喺邊度嚟嘅？動盪梗係喺春嗰度嚟啦，因為你都未知道佢究竟佢會講啲乜嘢。
你亦都未知道佢嗰個政策係點樣。嗰啲息啊嗰啲，大家而家仲係一個預估嘅時間。有啲人認為預估嘅時間就好炒嘅，因為刺激啲。咁但係其實咧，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大機構咧，佢唔同你估㗎，佢哋要比較確認佢哋先入去嘅。咁既然而家喺出面喺一個咁不確認嘅情況下面，即係出面嘅風險市場入面，股票啊嗰樣嘢，有好多人都講緊股票，其實大家都係喺個泡沫入面，因為實業係唔好嘅，經濟係唔好嘅，股市上升咧，除非你印錢啦，但係你喺未印錢嘅時候，你股票上升咧係冇實實在在嘅支持住嘅啦。呢個係另外一個即係經濟上面嘅議題啦。咁我哋而家就唔係啊，我哋而家講下啲普通分析啦咁樣。咁大家有興趣先，我哋再講下嗰啲議題。咁你可以見到，其實黃金個圖表都一樣。你見到呢一條線，呢度一破就咁樣衝上去，佢可唔可以繼續支持住咧？暫時啊，老實講，我未見到佢有回落嘅需要。如果你覺得佢會回落，應該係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 personal 認為佢升得太多。係。咁如果個市場繼續動盪咧，佢係會繼續上嘅。佢係呢度啲錢係會落嚟嘅，但係咪永遠咁上？唔會，因為當個市場冇咁動盪嘅時候，例如講緊話嗰啲定案啊，嗰啲決策啊，嗰啲 firm 咗咧，咁大家知道個方向點咧，黃金嘅錢就會流走噶啦。咁啊，到時大家可以不妨試下 short 翻黃金啦。到時大家 long 咗耐啦，因為喺呢一段時間其實大家都係喺一個好唔確定性嘅環境下面喺嗰度做緊呢個炒賣。咁到你確定嘅時候咧，黃金啲錢就會走噶啦。呢個係一個定律嚟嘅。咁啊，希望大家留意啦。跟住睇睇新聞啦，我哋 OK 嗱，今日就係4月29號呢度，咁究竟會唔會做呢個 Bitcoin 嘅 reserve 咧？如果今日 Bitcoin Crypto 嗰個市係上升嘅話咧，你睇下升幾多？如果今日升超過6至7% 嘅話，即係應該要衝翻上去10萬咧，我覺得 sell the news 嘅可能性係有嘅。Even 聽日係報緊話佢準備美國嘅房儲係個儲備係可以加埋 Bitcoin， 咁但係咧唔代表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個市會夾上，可能都會洗一洗倉先。咁呢個大家如果係真係有大槓桿嗰啲咧，就希望大家留意啦。因為始終大消息之前都係會動盪少少嘅，係啊，咁所以琴日我哋亦都請咗阿 Elsa， 即係呢個炒金團隊嘅導師啦，咁佢就同我哋分享咗少少嘢啦。咁點解佢話即係點解要炒黃金？因為係琴日我哋喺個議題，同我哋喺研討會入面亦都講咗黃金其實有個定律喺度嘅。咁係啦，咁今日暫時嚟到呢度，咁大家記得加入翻我哋嗰個群組啊，咁因為後邊會有好多唔同福利啊，咁同埋開戶有優惠啊，仲有啊，有獎抽啊，開戶有獎抽啊，禮物都幾唔錯噶，我哋知道。好啦，咁今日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星期見，拜拜。